有請謙仔林子謙。今日嘅謙仔有請咧，就我覺得好特別啊！咁啊，同大家咧行向呢個教育界。咁啊，有陣時咧，即係逢禮拜三啦，咁我都會邀請即係喺教育大學嘅講師啦，阿葉德平、阿葉博咧，我哋講下中國歷史啦。咁但係今日嘅講嘅教育咧有啲唔同啊嚇。呢一個嘅教育方式咧，就喺香港啊，喺近呢10年啦，就可能大家因時會聽到嚇。咁啊，可能大家你會認知，譬如香港嘅主流學校啦，有啲朋友咧就可能會讀國際學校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華德福呢3隻字？咁啊，因為華德福教育咧，都係喺近呢幾年咧開始越嚟越流行啦，越嚟越多人講啦。咁而香港咧，其實亦都有一間學校咧，係專打住呢個華德福教育嘅旗號嘅。咁啊，喺過去嘅9年期間咧，其實佢攞咗呢個教育局嘅小學嘅牌照啦。咁亦都喺上年咧，其實攞咗中學嘅牌照添噶啦。咁啊，事緣咧就係因為我被邀請啦，就係去呢一個樹宏學校嘅畢業禮。咁啊喺我印象中好似係6、7月嘅時候啦，咁啊邀請咗去做畢業禮，咁啊觀摩一下，咁我發覺啲學生好醒目啦，同埋另外就係佢哋嘅畢業表現咧，令我非常之印象深刻，就係每一個班級嘅畢業表演咧，其實都要配合埋除咗背誦啊之外咧，佢哋都要喐埋嘅，即係可能係拋波、接波，一啲好多身體嘅配合啦、跳舞啦、唱歌啦、才藝方面嘅表演，同埋個個學生識吹笛，我呢個突然間記得啦，係每一級都要識吹牧童笛嘅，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就做一個表演。咁啊，我知道華德福教育咧喺外國咧，亦都係都有好多人談論啦，同埋都有佢哋嘅流行性啦。咁但係究竟喺香港做華德福教育，大家又點樣睇？同埋應該用咩思考方向？同埋家長又使咩擔心？哇，銜接唔到，因為聽講係冇功課噶吓。咁所以今日咧就話係好詳盡嘅一個嘅少少背景介紹啦。咁我面前咧謙仔其實係有一個嘉賓喺度嘅，咁佢就係嚟自樹宏學校嘅助理校長啊 Vincent 陳淑雲助理校長，你好啊 Vincent。Hello Tony。Vincent 話有啲緊張，咁我話唔使緊張啊，你當你教書咁得噶啦。嗱，有好多主流學校咧，校長啊、副校長、助理校長呢啲通常係行政，唔使教書噶嘛。Vincent 聽講你係要身體力行，要教埋一份嘅，可唔可以介紹下呢一樣嘢先？呢個咪都係華德福教育嘅其中一個得意嘅元素啊！係，因為其實咧，我哋基本上每一個入喺我哋學校嘅咧，都係一位老師嚟嘅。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咧，我哋都好鼓勵大家一齊去共同去做一啲管理，做一啲決策嘅。咁就唔係單純係可能係校長就話事，就啲行政指令落嚟，跟住就做。咁而係我哋希望大家都可以為着一間學校，為着一啲決策，大家去將自己嘅想法都可以分享出嚟，跟住喺度喺共同裏邊揾一個最好嘅方案咁樣咯。所以真係名副其實嘅呢個名只係一個浮雲嚟嘅啫，其實都係要冇錯，都係咁樣做。係啦，冇錯，要做嘅都係會做嘅，係啦。咁除咗教書就咁，另一啲時間就要做一啲管理啊、行政嘅嘢咯。係，因為我啲校長咧就係外國人嚟噶嘛，係冇錯。所以佢其實都要教嘅，係咪啊？佢有教嘅，有啲科目佢都會幫手嘅，係啦，同埋佢會幫手去睇下我哋學校嘅老師邊啲位需要支持咯，咁佢就會提供一啲可能課後嘅協助啊，同佢討論啊，代課支持。係啦，咁如果係啦，需要入課室嘅，佢都會幫手嘅，係啦。好啊，咁啊，因為我知一集咧可能未必講得太多，不過我哋就嘗試將華德福教育包喺呢1個小時裏邊啦。先想問下，究竟華德福教育同主流教育有咩分別？嗱，我上網睇資料咧，就話係冇功課冇考試嘅，呢一個就最吸睛啦。好啊，交俾 Vincent 去即係大概講下華德福係一樣咩一回事。咁其實華德福教育咧本身個重點其實係提倡喺個小朋友按住小朋友嘅發展成長需要，包括佢嘅心理同埋佢嘅身體嘅需要咧，跟住喺個課程上面點去配合去做教學嘅咁樣。咁所以頭先你提到嗰啲係咪真係冇功課啊？係咪冇考試咧？其實都要睇翻嗰間學校喺嗰個地區嘅實際需要嘅。譬如咧功課咧好似冇功課，但係其實每一日咧低年班可能少啲，但係其實去到3年班、4年班，老師會有少少嘅好似功課嘅一啲任務俾佢，可能要攞翻屋企做。但係個重點唔係要佢做晒功課，個重點係藉住呢份功課，讓佢開始培養一個責任感。老師交代咗一啲嘢俾我能唔能夠按時完成咗
拎翻嚟，係咪完整嘅，係咪整齊嘅，係咪整潔嘅咁樣。咁所以咧係由細慢慢去建立呢樣嘢，去到後面咧可能係唔同類型嘅功課，可能但係個時間都係比較短咯，可能30分鐘就會做晒大部分，即係可能有機會係中文啦、英文又好、數又好啦，或者啲 project 啊咁樣，即係唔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好似令到個小朋友好有壓力、好辛苦、好被逼迫嗰個狀態，就唔係呢個我哋想見到嘅嘢咯。係，同埋我相信我嘅分析啦吓，我唔知有冇講錯，有講錯你糾正我啦。就係你其實你嗰啲功課咧，我哋講緊就可能係寫字啊、背書啊、默書嗰一隻。咁但係其實你哋華德福教育都有功課，可能你就係譬如。講真，你哋個個學生都識吹牧童笛，其實呢樣你唔練邊識吹啫，係咪先？可能你嗰啲功課就係呢一類型咯，即係或者係拋波啊、練習啊，咁其實呢樣都可以係功課嚟㗎嘛。如果你只不過唔係寫字係啦，即係係啦，咁所以就好睇你個功課其實你係代表緊啲咩咯，同埋個目的其實係為住啲乜嘢咯。咁所以有啲嘢真係需要小朋友練習嘅，咁可能有一個任務俾佢嗰個星期佢要翻去練，翻到嚟學校就輪住表演翻俾個老師睇，咁可能係一個功課，亦都有啲簡單到，譬如中文都可能係我哋學咗呢2個字，你翻到屋企或者週末同屋企人出街嘅時候有冇發現到呢啲字咧喺你生活度有出現嘅？你可唔可以記低佢？跟住星期一翻嚟嘅時候，同班同學分享翻。咁所以嗰啲都係一種嘅功課。不過個形式就唔係一張紙你要抄10次，即係淨係限於呢樣嘢咧，係可以好多變化喺入邊咯。係，今日我就嘗試代入家長咧，即係啲冇唔知道乜都華德福咩嚟嘅，就不斷好似係想幫個仔報之前咧，就不斷問咁啊。先講下我傳統學校香港咧係有中英數啊，或者呢啲噶嘛。咁華德福主張嘅，我知係開放式教育啊嘛，叫做咁有冇呢一類型嘅，即係中英數，跟住之後好似有啲默書或者歷史啊、地理科啊呢啲。係咁咧，譬如好似以香港嚟講咧，咁就一定係有中英數啦，跟住科學啦，跟住就音體藝啦咁樣。咁其實咧，我諗喺全世界嘅教育制度裏邊咧，呢啲科目係一個讓小朋友能夠整全發展嘅科目嚟嘅。咁所以去到華德福裏邊嘅課程設計裏邊咧，其實都包含咗語言係一樣嘢，數理係一樣嘢，跟住一啲科學又係一樣嘢，跟住其他音體藝亦都係啲藝術性嘅元素，點樣融合綜合喺個課堂裏邊同時發生咁樣咯。所以其實你話喺入邊課堂嘅學習，其實真係同出邊普通嘅學校嘅係差唔多嘅啫。係啊，只不過我估啊嚇，一陣休息翻嚟可以講下，就係嗰個教學嘅方法，同埋你翻到屋企做嘅功課嘅分別。我估應該係呢一樣嘢啦。咁究竟有咩分別咧？轉頭翻嚟我哋再講。謙仔有請，謙仔林子謙。頭先人提過咧，即係華德福教育咧，原來其實同我哋平時喺香港嘅主流學校讀咧，其實差唔多嘅。咁但係每個地區唔同啦，譬如咧德國嗰個就唔係讀中文啦，可能德文咁樣啦。冇錯，係啦。面前呢，繼續有樹宏學校嘅助理校長啦，亦都係香港係咪算係唯一一間即係攞政府牌嘅？唔係唯一一間，都有其他嘅，都有其他嘅，係啦，都有其他嘅。不過以我所知喺我嘅世界就係得樹宏識嚇。咁我今日有 Vincent 喺我面前啦，繼續介紹下呢個華德福教育啦。頭先有講過咧，就係中英數、科學啊呢啲體育啊、藝術照係一樣同主流學一樣咁讀嘅，不過教學咧就唔同啦。可唔可以介紹下究竟咁華德福教育老師，我估都要適應啦，係咪？或者都要有一套啦？嗰一套係點樣樣㗎？咁咧，我哋喺個教學或者個課室入邊咧，其實就好提倡一種藝術性嘅學習模式嘅。咁就唔係單純係老師講，小朋友坐低喺度聽。咁我哋都牽涉佢啲感官嘅學習啦，同埋嗰個形式係點樣樣啦。咁所以咧，我哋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咧一啲學習方式咧，其實至少有3種，一種係聽覺型，一種係視覺型啦。咁其實一種係能夠肢體動覺比較多啲嘅。咁因為咧，譬如咧聽覺型咧，就係你可能聽完你一走神，其實你就會唔記得咗啦咁樣。咁視覺型咧，都係你唔能夠好長時間集中嘅，係啦。咁但係動覺咧，如果用肢體動覺嘅話咧，其實你就牽涉又要聽又要睇又要做。咁所以呢樣嘢咧，就反而喺個學習上面咧，對小朋友咧係吸收最大嘅。
嘅。就算係一個成年人用呢個方式學咧，其實係即係吸收係最大，因為你能夠動手做啊嘛。咁已經係建立喺你個身體裏邊嘅一啲嘅muscle memory 咁樣。咁所以我哋喺學校裏邊咧就會除咗唱歌啦，咁我哋會見到好似頭先你講一啲點樣拋波啊，可能用拋波拋沙包嚟學乘數表啊，或者我哋會唱個乘數表出嚟啊，跟住我哋會行個乘數表，就一步一步咁行個乘數表出嚟啊。咁我哋每一日就用唔同嘅藝術元素，讓到啲數學以前我讀書嘅時候就係你坐喺度背，喺度念口簧，背完。但係可能而家嘅小朋友喺學校就係佢一路唱住去記乘數表，佢掟沙包嘅時候就會記住嗰個乘數表係乜嘢。咁睇過呢個過程，咁佢就會記在心咁樣咯。我聽上去咧，其實可能教或者係學嗰個過程咧係會耐啲咯，即係會耐過平時我哋坐喺度，跟住之後佢就成辣出嚟啦，跟住嗱而家俾10分鐘大家背咗佢啦，同我真係可能要行出嚟玩，咁其實可能玩啊控制秩序啊都用咗啲時間，冇錯，係應該係咪會長咗嗰個教學時間？不過咧就每一樣嘢學生咧理應上都會深刻啲，係咪可以咁講？因為我哋要記住，我哋教育嘅目的係希望佢真係記在心，佢能夠。即係真係進入佢個身體，真係屬於佢嘅一部分，而唔係講晒個 syllabus。係啦，咁所以如果你純粹好短，可以好快記得嘅話，教完咁，但係可能嗰個只係一個短暫嘅記憶咯，有機會係啦。咁之後當然牽涉你能唔能夠應用啦，應用就令嗰個即係加深佢嘅記憶同埋個知識點啦。咁但係我哋用呢個時間就令到佢喺個聽覺啦、視覺啦，同埋喺個身體上面佢能夠吸收知識，時間好似長咗，但係佢嘅記憶就會深層咗咯。係啦。喺香港，我跳去老師嘅角度問一個問題啊，即係譬如我傳統讀完 PGDE 教育學院畢業咁係需唔需要再讀某一樣嘢先至可以做到華德福教育嘅老師㗎？其實都會建議嘅，因為佢後面第一就有個即係教學嘅理論啦、哲學喺度啦，即係要明白點解教育嗰個或者個課程設計會係咁樣樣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有啲實操嘅嘢咧，你係要花時間，可能自己都要練習啊，甚至你自己花時間去創造嗰啲遊戲啊、嗰啲活動啊咁樣樣。咁所以都會建議咧，希望有心嘅老師都會起碼嚟認識咗咩叫華德福教育，跟住可能上一啲嘅 workshop 啊、工作坊啊，即係長遠希望將來係一個課程佢能夠完成嘅話咧，咁佢就對於佢進入課室去教嘅時候，佢就知道，我就要點樣去安排佢個課堂咁樣咯。係，因為我見到有喺個畢業禮咧，有好似一半嘅老師可能都係外籍老師，係咪啊？即係會唔會都係我哋入得去華德福教育嘅學校咧，可能主流語言都係用英語為主。係咪？我唔知有冇錯啊？呢個嘅諗法。我哋學校咧就係用英文為主嘅，係啦。咁但係其他嘅華德福學校咧，佢有佢哋嘅語言嘅教學語言嘅選擇嘅。即係可能有普通話，亦都可能廣東話。係啦，可能有啲係會中文會多啲，或者用廣東話去教，亦都有嘅。咁所以就好睇學校佢嘅教學語言嘅選擇係乜嘢咯。咁但係我哋自己就係英文係教學嘅語言。咁但係因為我哋又有中文科，咁所以我哋就用國語去教。咁所以小朋友同時就會接觸到國語啦。係，咁頭先我哋都有提到一點咧，就係話有冇考試呢樣嘢啦吓，我哋即係好快速咁樣講晒整個體系啦，即係我哋中學生。以前就會考年代我啦，而家 DSE 啦。咁喺華德福教育，佢有冇分開1、2、3、4、5、6年班？跟住之後咧就中學又係咁樣Form 1至 Form 6，跟住就香港 DSE 啦。咁華德福係咪就咁我哋唔考噶啦？咁但係點入大學咧？呢樣可能係大家最關心。係啦，冇錯，呢個問題咧，其實好多家長一嚟到咧就會問升中啦，跟住就係問考試噶啦。咁但係咧，我又會問翻家長一個問題，就係其實考試嘅意義係為乜嘢先？係啦，咁同埋考試係模式可以有好多種啊嘛。其實個重點係攞嚟評估小朋友嘅學習程度，跟住老師可以點樣幫翻佢。咁所以咧，你話有冇考？有冇好似以前咧，即係紙筆咁樣考試嗰啲咧？可能去到高年班都係會發生嘅。係，因為可能佢哋需要行嗰條 path 係需要面對公開試啦，IB 又好，IGCSE 又好，定係 DSE 都好啦。咁到佢需要用嗰啲技巧嘅時候，咁咪要教佢用呢啲方法去面對考試咯。咁但係你話1年班有冇考試咧？其實我都話俾你聽，其實係有發生㗎。不過係老師自己觀察小朋友嗰一日嘅課堂或者嗰個星期嘅學習裏邊，去評估下佢嘅能力去邊，跟住咧就調整佢下個星期嘅課堂點樣去幫到嗰班小朋友啦。咁所以你話呢個係咪考試咧？其實都係一種考試，係啦。不過就係用一個唔同嘅形式去發生，咁可能小朋友係一個冇壓力嘅狀態，係一個佢最自然嘅狀態，能夠展現到佢自己
跟住又得到老師嘅關注，佢能夠被照顧到佢嘅需要。咁可能去到高啲，因為可能佢要適應開始用紙筆去做一啲考試，因為個別一啲小朋友嘅需要啦咁樣佢開始有呢種體驗嘅時候，咁可能簡單一張工作紙10個題目喺個限時裏邊可能5分鐘要完成嘅，你可唔可以話佢考試呢？其實你可以叫佢做考試㗎。不過個目的係攞嚟評估小朋友準唔準備好去下一個階段去做學習下一個階段嘅嘢咯。係啦，我即係有做少少 research 啦，喺網上世界聽下人哋點講華德福教育。咁其中一個就都幾個人化，即係好似學生頭先 Wincy 都有講過，某個學生佢嘅程度原來或者係佢中意呢樣嘢，咁跟住老師要做調整，究竟係咪咁 personalize， 好似要私人服務咁樣咧？休息一陣，轉頭我哋繼續講下華德福教育啊！謙仔有請，謙仔林子謙。今日咧繼續係謙仔有請啦，講緊嘅就係華德福教育啊。咁我面前呢，繼續有樹宏學校嘅助理校長Wincy 喺我面前嘅。咁唔知道香港嘅聽眾你有幾認識呢個嘅教育方法或者係教育制度啦？因為我哋平時咧即係成日都講到好多小朋友咧讀書讀到頭都爆埋啦，跟住咧就可能好唔願意翻學啦，成日扮病啦。唔知道華德福教育嘅學生有冇咁咧？但係咧我喺被邀請咗去即係2個月前啦，佢哋嘅畢業禮嘅時候咧，我就普遍都見到好多學生咧係好開心嘅，同埋咧我突然間勾起有一個嘅現象，我想 Wincy 去即係殺你一個措手不及去分享下。嗱，我哋好多時候畢業禮咧係要求啲學生靜嘅，我印象中啦咁但係我喺樹宏學校畢業禮咧，我有一個感受就係啲學生咧好開心喺台下邊度玩啦，跟住咧可能一啲年紀比較細啲嘅學生係咪小學定係冇幼稚園㗎嘛嚟嘅？應該係小學1、2年班咁啦。咁嗰啲學生咧就係喺個場嗰度咧就又唔係走嚟走去嘅，不過佢哋比較活躍啲啦。咁但係我又見到啲老師咧又唔算係你唔准再喐啦你再走嚟走去，再嗌再叫嘅話，你喺度罰企嗱。我相信主流學校咧係應該真係會咁嘅，所以咧有陣時，譬如我去做一啲活動主持啦，或者譬如入學校做 school tour 咧，主流學校咧，哇，真係你見到佢哋咧，全部都肅立，跟住坐喺度，一粒聲都唔可以出，係好唔同嘅。呢一 part 又可唔可以講下？即係呢個係咪都係華德福嘅一個小方向嚟㗎？我諗咧個重點係放喺，譬如好似你講畢業禮啦，係有啲應有嘅禮儀，其實要教嘅，係啦。咁但係你同小朋友點樣教同埋點樣互動咧，又係另一樣嘢啦，係啦。咁所以譬如佢哋一啲禮儀，佢要喺適當嘅時候要安靜啦，適當嘅時候佢要即係可能拍手掌啊，或者佢真係覺得好開心，佢會歡呼啊。咁其實係呢啲係啲 manner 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就係老師就係知道。小朋友去到可能咧，個畢業禮係1個鐘頭嘅時候，有啲細嘅小朋友或者個別小朋友，其實佢真係唔能夠坐喺度1個鐘。而我哋作為大人，作為老師，我哋亦都明白其實係一個唔合理嘅要求嚟嘅。咁所以咁當刻發生嘅時候，咁點處理佢咧？咁可能咧有啲老師就會選擇安撫佢啦。讓佢明白點解我哋或者下一個節目係乜嘢，等佢期待一下個節目啦。有啲真係覺得去到好唔得啦，真係好滋擾啦。咁可能老師就會靜靜地同佢行去出邊啦。可能佢真係需要行個圈，跑一跑，即係呼吸一下，或者做其他嘢，等佢個人嘅狀態咧 ready 啦，咁先至再翻嚟咁樣樣。因為其實如果真係俾你鬧啊，好嚴肅又好，其實 at the end 就係有冇效果咯。係啊，咁所以我加上就係個老師同埋個小朋友建立咗一個好緊密嘅關係，係1年之後，咁所以其實佢知道老師對佢喺呢啲場合有啲咩要求，小朋友會盡力。咁但係老師亦都明白呢個小朋友個別嘅可能真係唔能夠做到嘅時候，咁佢就要適當地俾一個空間去休息啦。OK， 係啦，咁樣咯。哇，其實我就咁聽咧，嗰個花嘅時間同心力，雖然我知主流學校嘅老師可能都會咁做，不過就你哋更加重視呢一樣。即係咯溝通啊嘛嚇，咁我覺得呢一個亦都係華德福教育嘅一個特別之處。我翻去都係冇計啊！香港一定係最關心嘅就係考試同埋銜接
即係進入呢個社會啊嘛。我哋翻返去頭先嗰個話題嘅話，咁其實係咪即係都真係有華德福教育？即係我知你哋啱啱上年開始攞咗中學牌啊嘛，即係啲細路會越嚟越大啦，亦都會銜接到去畢業嗰個中學畢業嗰個位。咁你哋課師係咪都有可能學生如果佢想喺香港讀大學嘅話，係咪都會可能考 DSE 或者係我唔知要考其他嘅國際試去嘗試攞嗰個分，然後報大學咁樣樣？係，咁其實都好正常嘅，即係啲生涯規劃嘅嘢。如果個家庭同埋個小朋友去到嗰個年紀，佢知道我真係想升讀大學，咁我哋知道嗰個大學可能有啲乜嘢嘅要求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去同小朋友一齊去喺個考試上面或者喺個公開試上面就下啲功夫咯。係啊，咁所以去到高年班就按小朋友原配嗰個家庭話，其實我唔會入大學噶，可能我會 gap year 啊，我會先出嚟做嘢1年啊。咁佢唔需要面對考試嘅時候，咁其實咁點解佢要選擇去做考試咧？咁樣樣，咁所以呢啲位喺我哋學校就會容許有呢啲咁嘅彈性咯。係，即刻要舉手去問 Wincy 啦。如果我有小朋友嘅話，我都可能會擔心佢，即係譬如我唔理佢讀唔讀大學呢一下先啦。如果喺華德福教育呢個嘅體系係好似個小朋友會好開心，冇逼迫冇壓迫啦，但係會唔會譬如我擔心唔識串字啦，唔識寫字啦，但係我估佢人際關係或者係即係個自理能力咧，可能係好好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如果真係出嚟打工都要搵食噶嘛，到時字又唔識過或者係咯，會唔會？我估應該呢個都係一個大問號嚟㗎，係咪好多家長入讀嚟報之前？咁頭先之前都有講啦，我哋其實係一間正常學校嚟嘅，即係入到嚟你一返開心，唔代表唔使學嘢嘅，唔係野人係咪？係啦，即係唔係完全唔使學嘢嘅，所以你嚟到都係一個正規學校，佢需要嗰個年紀學一啲知識嘅時候，老師都會教，確保小朋友能夠明白。咁如果有中間發生啲狀況需要額外協助，當然老師同家長就去溝通點幫個小朋友啦。咁但係正常嚟講咧，其實佢一路升上去，佢嘅知識點只會越嚟越高。係啦，再加上就係咧，頭先你有提到啦，其實我哋小朋友係好中意返學。佢一放長假咧，尤其暑假咧，佢就會成日都問住爸爸媽媽幾時開學啊？我幾時可以返學啊？咁樣，因為佢好期待返嚟就係好似玩，但係佢知道佢學到嘢。咁所以喺個過程，你諗下一個小朋友有一個咁強嘅好學嘅狀態嘅時候。你阻止唔到佢學咯，反而係去到高，佢能夠有自己控制權嘅時候，佢會可能諗辦法自己攞本書又好，自己上網查資料又好，總之佢要學嘅，佢一定會學到咯。係啊，仲有一樣，我覺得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即係譬如尤其是你哋學校啦，係喺西貢嘅，當然唔係市中心啦，不過仲係要近郊嘅一個地點啦。咁我估咧，周圍都係大自然環境啦。你覺得呢個重唔重要？對於華德福教育嚟講，呢個嘅重要性係在於哪裏啊？即係近大自然，即係唔係喺旺角咁樣樣吓，有間大學校，而唔係而喺西貢。你覺得有咩特別之處呢？呢樣？咁咧，我哋好提倡小朋友咧，即係簡單生活嘅，即係同家長我哋都講，希望佢簡單生活。咁所以咧，同埋反而咧，我都想講就喺個大自然裏邊咧，其實先至揾到嗰種無窮變化嗰樣嘢。咁所以咧，第一小朋友嚟到嘅時候，好細個咧，佢可能就純粹出去玩啦，空間大啲啦，空氣好啲啦，跟住有機會去 explore 啦，呢個都好緊要啦，去探索啦。咁但係可能一路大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喺裏邊做觀察啦。喺大自然裏邊咧，就有無窮嘅觀察可以做，可能昆蟲啦、植物啦、樹啦咁樣樣，或者個環境嘅季節嘅變化啦咁樣樣。咁即係呢啲位全部都係喺個生活上同佢個人好有關聯咯。係啊，同埋最後都係希望佢去愛呢個世界咯。係啊，即係由自己學校、自己屋企，跟住因為我哋成日出入可能嗰啲地方，跟住佢知道佢要愛惜嗰個地方，因為佢知道佢明年再嚟嘅時候，佢希望可以仍然係保持呢個咁美好嘅地方。OK，係好。咁啊，我哋又要休息一陣，轉頭最尾一節啦。我哋不如咧揾一啲活生生嘅例子去舉例啊。等我 Wincy，你睇下你過去咁多年喺樹宏學校度教嘅，有冇一兩個學生可以唔使開名嘅，不過分享下佢哋嘅故事，令到你點解都會覺得華德福教育其實都幾值得推廣，同埋大家可以考慮下。如果小朋友喺主流學校讀得好辛苦嘅話，可以考慮下轉下另一個嘅教育制度啊吓。仔有請，謙仔林子謙。
嚟到最尾一節嘅謙仔有請啦，咁啊今日咧謙仔面前呢就有樹宏學校嘅助理校長 Wincy 啦，咁我哋就講緊呢個華德福教育嘅，咁啊俾大家認識下呢，除咗我哋香港自己嘅本身嘅教育制度之外呢，其實都有一啲學校呢係引入唔同類型嘅教育啦。好啦，咁啊 Wincy， 我哋不如喺最尾呢一節呢，就揾一個例子去講下你即係曾經面對過一啲小朋友，你見到佢對於華德福教育對於佢嘅改變，對於佢嘅轉變啦。咁我哋揾呢個女仔咧，我哋就化名啦，叫佢做 Amy 啦，好冇？好啦，咁不如講下 Amy 嘅故事。係聽講佢係小學4年班就由主流學校轉入嚟，係咪？係啦。佢轉入嚟嘅原因係咩？咁呢個小朋友轉過嚟咧，係因為佢喺學校裏邊佢好冇自信啊。咁所以其實佢唔係好投入翻學啦。咁佢亦都會可能夜晚會瞓得唔好啊。即係家長嘅反應就係話俾你聽，即係好有壓力咯。係啦，咁個小朋友就唔 OK 咯。而家翻學咁樣。成績如何噶？佢入嚟嘅時候係成績好似都係我印象好似係即係一般啦。OK。係啊，即係佢重點都不在喺個成績度，係主要係佢個人成個 B 型，佢好似個投入啊嗰樣嘢唔喺度見到咯。係啦，咁所以媽媽就有啲擔心嘅。係啦，跟住佢嘅而家嘅階段咧，就去到聽講係8年班啦。咁我香港平時係冇啦，即係應該係咪中一對應翻以前出邊嘅主流學校就係中一。中二咯，我諗如果你當係7年班係中一，咁8年班就中二。OK，咁樣咯。係，咁你見到佢呢5年間嘅轉變係大概係點啊？4-5年間啊？咁其實咧，因為我雖然我冇親自教佢啦，咁但係喺好多嘅互動同埋認識佢咧，其實係會見到佢越嚟越去展現自己咯。即係佢會睇到佢喺台上面，佢能夠好自信咁樣去表演啊，去做話劇啊，跟住同同學之間嗰種相處係好融洽啊，佢能夠好自在啊，同埋佢唔會好抗拒去學習咯。咁所以我覺得喺即係呢個轉變就。即係聽佢呢個故事點樣嚟嘅時候，到去個轉變，跟住因為家長都會分享真係好感動，因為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喺屋企可能作息啊各方面會有佢有正面嘅影響啊，咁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我聽到翻嚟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呢個咧，你突然間令我諗起最近我去教其他嘅課程咁啦，咁我都發覺咧係參與嘅人咧係10零歲到都係中學生嚟嘅。我都發覺有個共通點啦，就係我唔可以話晒全部啦。咁我只係講我見到嘅大部分，即係可能係6個學生裏邊有4個都係咁。咁咧嚟到咧，即係當然嚟嘅全部都係陌生人嚟嘅，大家都唔識大家去 take 呢個 course 嘅。咁但係咧就係嚟到哇，完全唔傾偈嘅，係嚟完全上3堂咧，可以大家交流係零嘅。跟住咧就希望大家去分享嘢咧，個個都好細聲啦。跟住咧就戴住口罩啦，有好多唔知點解中學生而家都好興戴口罩，因為我估係冇自信啊。佢唔想俾人見到個樣。冇錯。你千祈唔好問我嘢，咁我就突然間戴住個口罩，即係我而家表示話你聽，我唔想講嘢。嗱，呢個我 get 到嘅，我 feel 到嘅，係啦。咁你自己覺得喺華德福教育係咪其實就可以，即係我唔係話好似俾粒藥你食你就會冇咗呢樣，但係咪其實佢裏邊嘅內容或者係個鼓勵，其實就係可以嘗試建立到自信或者係表達多啲。可唔可以講下呢個 magic 在於哪裏啊？即係用咩方法？我覺得個重點咧，因為其實頭先係一個例子啫，其實我哋有好幾個呢啲咁嘅例子。咁我諗個 magic， 你話嘅 magic 咧，其實係喺個學習上面，你容唔容許小朋友用佢嘅方法去表達或者去展現佢自己嘅能力咯。OK， 即係頭先有講過陪佢學習乘數表咁樣樣，有啲可能叻係唱歌就唱到出嚟嘅，有啲就能夠用身體可能踏步咁樣行到出嚟嘅，有啲咧可能就拋豆袋去靈敏一啲就做到出嚟，有啲可能真係用腦袋佢就記到出嚟嘅。咁就係因為你容許喺個學習上面有唔同嘅方式，咁唔同嘅小朋友咪可以按住佢嘅能力去學到佢嘅嘢咯。咁個重點係佢覺得佢自己學到嘢啦，咁佢又有展現嘅機會嘅時候，咁佢咪能夠好自信、好舒服咁去展現出嚟咯。因為主流學校唯一考到你識唔識乘數表就係嗰個半鐘頭，大家準備3、2、1開卷，然後剔咁樣。係啦，係啊，因為我哋譬如好似我哋有本功課簿係將佢哋上堂嘅記錄寫落本簿度嘅，咁老師有個框架，咁
但係裏邊咧有啲老師可能想教佢點樣畫啊，點樣寫，但係之後咧就會演變成你將你自己學習到嘅內容，用自己嘅說話寫翻出嚟，跟住你中意做裝飾又好，中意加其他嘢都好，咁呢個就容許小朋友就係我中意用文字寫，我咪寫多啲咯。我文字未能夠表達好好嘅，我盡量寫。但係我可能用其他嘅顏色啊、圖像啊，甚至如果佢有 presentation 去表現佢自己嘅時候，佢亦都可以用呢個方式話俾老師聽，其實我學識咗㗎。係好，最後有一個我喺網上世界見到有一個好得意嘅一個禁止嘅嘢啦，就係好似話唔鼓勵小朋友睇電視嘅。我唔知呢個係咪真，但係呢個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喺而家呢個電子奶嘴嘅年代咧，係好誇張嘅。小朋友即係個阿爸阿媽，尤其是細個啦，唔想去煩嘅話咧，俾個 pad 你，唔好搞我啦。你中意 YouTube 睇乜啦。好啦，咁華德福教育，我先即係我唔知呢一個說法係咪真啦，同埋有冇咩理念噶呢樣嘢？其實咧，我真係好鼓勵，起碼小學階段嘅小朋友係唔好接觸咁多即係電子儀器啊，YouTube 又好，乜嘢其他電視又好，因為佢哋真係吸收得好快。係啊，同埋網上世界嗰啲虛擬咧，對於小朋友嚟講，佢唔掌握係真定假，佢以為佢電視見到嗰啲，佢就學咗，跟住佢就以為喺個現實世界度可以做到咁樣，跟住嗰啲打遊戲機嗰啲咧，不停復活嗰啲咧，佢真係以為你處理即係殺咗個人或者點樣，跟住你就可以不停復活噶啦咁樣，即係呢個係一個太虛擬，對佢嚟講，對小朋友嚟講係太真實啦。咁佢唔能夠去判斷原來呢個係假嘅，係啦，咁所以變咗我哋點解會提倡就係唔好咁早，就會用電子產品咯。哦，所以係唔好咁早。係啊，可以用。我哋去到中學嘅時候，我哋會慢慢教佢用。係，但係嗰個時候小朋友已經開始識得判斷，開始去思考啱同唔啱，同埋點解要咁做，同埋點樣做。係，所以係咪就喺學校嘅教學，即係譬如我估啦吓，小學嘅時間。咁就你知而家有陣時都會用網上世界去播片俾學生，咁老師又唔會用啦，又要活學活用，即係就用真嘅面對面嘅做一啲，你要做科學實驗都好啦，我都係真實做俾你睇咁樣。係啊，我哋盡量基本上都小學係比較少見到，你會見我哋用 projector 咁樣播條片，真係好少。OK， 係啊。係好，咁啊時間關係，只能同 Vincent 傾到呢一度啦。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即係搜尋多啲華德福教育嘅理念嘅話咧，當然網上世界係大把咁啊，同埋香港咧都有有好幾間嘅學校咧，其實係實行呢一個嘅教育方法嘅。咁啊，有機會再揾你傾過偈啦。下一次有機會再見，拜拜。